Please mind your step，请小心台阶。有啲冒險，我哋嚟到韓國啦。問下佢粒片好唔好食？喂，好唔好食啊？我發餅。咩嚟㗎？我覺得佢係第一。好食啊！係。即係邊啲啊？呢啲啊？食完飯不知不覺咧，我哋就行下咧，就行到呢個湯飯豬肉湯飯街啦。你知下先，好有幾多星星呢個油？一個家庭房，3個大人，1個小朋友。冇人㗎。頭先好似係頭先入咗第一係咩㗎？出名咯 ，OK。可能認唔到個字咧，認到個3代嗰兩個字都 OK 啦。係勁多57次嘅佢話，係咪？電視機影佢有57次。應該係住宅嚟嘅，不過咧就俾人買咗好多啦，跟住就做啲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啦。咁行過去樂天世界啦，樂天世界啦。呢個就係樂天摩嘅 icon 啦，一個白藍色嘅塔。咩話？係樂天世界。係樂天世界。好搞笑。哇，講韓文嘅喎，蠟筆小新。喂，呢家人喺度踩車啊！真係好香。一家點樣？好香。Perfect， 4個點。係咧。佢做咩？食草。梅枝餅，好試下一啖先。好熱㗎。好細粒嘅啫，咁細粒啫嘛。哦。係啊。菜，你中意食嗰啲嘢嚟㗎？都係點知自己食？好熱喎！真係啊！你食先啦。好熱喎！你食先啦。正。喂，見到啊！有幾多？1000 yen 喎，你揀喎要。嗰邊有啲。頭先想講粒啊嘛。哦。點樣揀邊個？睇添。無端嚟到呢度都要揾到呢個。係啊。太在乎好多寶藏分。哇，好特別啊！係在子就係講學校嘢咯。已經有啦。啊，呢度就個太在府寶物店。買呢個正嘢，睇睇先，係紫菜嘅，即刻試第一啖。好啊！哦，好靚啊！長啊！係啊。火車咪地鐵，地鐵咪接火車。係啊，但哇！咁快飲晒啦！成呢條韭菜香。梗係咯，和牛嚟㗎。
最後尾不如我覺得應該係過翻坐，但係佢今日佢哋突然間就滿座咯，真係我真係唔會排隊入去㗎。搞啊掂啊！因為可以買啲嘢俾孫仔啊，裏邊睇下幾豐富先。鋪就唔係好大間㗎啦，不過起碼麻麻有得買啦。係點啊？喂，買呢啲啊！買呢啲啊！買呢啲。呢啲。兩個半喎，你自己買蝦膠幾毫子？幾多隻？我咧今日就放棄㗎啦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都好想試下。哇！而家咧係9點鐘，就有好多人排緊隊。我估咧食埋呢一台咧都仲要多一輪，咁應該都要2個鐘啦。朝早佢要飲開杯咖啡先。喂咗個杯㗎。食早餐。咁你個名啊？明仔㗎嘛？成層嘅公仔啊 ，amazing！同埋3號。切卡華 ，OK， 好多啊，2000yen。好 ，no worries，再好難啊！係咪先？你想要藍色呢個？唔係呢個啊！得。會。西遊我要。點嚟㗎？等我自己開。開頭啊！西牛。西牛。西牛啊！好黃喎。天花板都咁靚嘅。翻去好快又開工㗎啦。好，不過唔緊要啦，玩埋今日啦。喂，咁開心，梗係要啦，1杯定2杯？不如我哋一齊咯。如果佢送，但係我老公唔俾我有一個。買咁多個冇位擺。一齊 cheers 啊嘛！哇！10yen即是幾毫子咯。幾毫子啫。擺埋啊！有冇碟仔裝？碟啊！好碟啊！每一碟都係應該。落皮啊！唔係呢個唔係啦。Oh no！包嗰棟冇激動得滯，陣間唔見咗啊！喂，加埋嗰啲係仲重味咯，我覺得。食咗好多啊！